OK， 木馬湖大家都一定陌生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咧，之前賣緊嘅4期同6期啊，咁啊清盤啦，而家最新加推5期啊，今期就帶大家嚟睇下 ，Let's go。嗱，啱啱過完橋啦，咁啊呢度咧就屬於5期部分啦。5期而家最新加推嘅就係2梯3戶啊，全部都係豪宅級別嘅，全部超過1000尺以上啊。咁啊而家去到上邊睇下，啱啱諗住直接上去示範單位睇下，但係唔得，因為點解咧？首先係睇下個花園先啦，成個花園嘅佈局啊，5期部分真係好靚仔啊！遊樂場啊，包括埋個籃球場啊，全部有晒噶。最緊要係佢都係湖景單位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嗰邊咧6期部分就係上一期講嘅109方嘅4房單位啦，但係呢一邊係超過109方噶。5期部分咧最細嘅單位係126方嘅，最大咧就去到143方嘅，全部都4房單位。咁啊，仲要個大環廳設計添。話不多說，上去睇下先。大家上到係5期部分啦，咁啊呢度咧1500尺嘅單位，首先見到個鞋櫃全部配晒俾我哋噶啦，包括埋個指紋鎖全部都配晒。呢度呢間房仔，你可以做露台，或者係可以做翻間房仔，封翻個窗都 OK 嘅。首先見到一個位置就係個客位啊，咁啊洗手間部分入面乾濕分離都做好晒嘅，呢個廳正唔正啊？咁我哋睇翻個廚房設計先。算係半開放式廚房啦，係嘛？呢個廚房非常之中意啊，因為後期你擔心油煙問題都可以封翻個窗嘅。咁佢個客廳位置6米嘅開間啦，成個客廳點擺梳化都 OK 啦。露台啊都足夠到6米長啊，成個露台 OK。睇下個長度掂唔掂啊？咁啊裏邊咧望落後期部分係花園嚟㗎。呢一邊我哋呢邊個餐廳部分行出嚟咧。呢度出到嚟可以睇到成個湖景啊，對面就係6期啊。咁如果係我哋嫌呢個積太大嘅話，我哋都而家可以考慮翻對面嘅6期部分，因為6期咧佢而家都係清緊盤109方嘅。嚟到休息區部分啦，首先呢邊第一間房，方方正正 OK 嘅。呢邊第3間房啊，咁啊全部房間嚟講咧，佢個積數啊都大細都 OK 噶。咁啊嚟到我哋嘅主人房部分啊，成個主人房。衣帽間嘅位置有埋啊，包括埋洗手間嘅闊落感都 OK 嘅。咁啊嚟到我哋嗱，成個主人房嘅位置1.8床，周邊啊都足夠晒位置啊，咁大嘅飄窗，掂唔掂啊？掂嘅，記得係點個拉俾我，同埋 follow 住我啊，繼續睇落去。好，呢個即係就1300尺嘅。咁啊，首先見到個鞋櫃係真係掂啊，窗口都做埋鞋櫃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啊，俾你睇下先。嗱，你究竟佢係緊廚部分嗰陣時開廚咧？大家咁諗下。但係我覺得咁嘅設計咧 OK 啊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屬於雙龍普珠戶型啊。首先見下呢一邊先啦，呢兩間房啊，嗱呢間房係可以出翻個露台嘅噃。咁呢一邊呢間房咧係個主人房嚟嘅，帶埋個洗手間位置嘅。主人房部分個空間感 OK 噶，兩邊窗口通晒風啊。咁樣睇埋對面嗰兩間房先。咁啊呢兩間房嘅積數係細少少啦。嗱呢邊呢間咧就係露台嘅，咁你後期可以做翻個露台啊，或者係做翻個房間封翻窗就得噶啦。客位啊，裏邊乾濕分離全部包晒俾我哋。呢一邊係第4間房啦，咁啊全部房嘅採光啊同埋個空間感都係 perfect 嘅。咁啊成個戶型嚟計咧，木馬湖5期咧都 update 咗噶啦。咁啊如果係要翻個細積單位，就係要去翻個6期嘅，而家清緊盤。咁啊嚟到我哋個露台啊，呢個露台。足足去到6米嘅長度㗎。嗱，咁嘅露台望出去嗰種 feel 啊，都特別舒服啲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成套單位計咧係尺價嚟講係1020蚊一尺到嘅啫。咁啊成個大灣嚟講咧，雖然個價錢比較高，但係叫做物有所值啊。咁啱嘅，記得點翻個 like 俾我啦，同埋 follow 住我，最緊要係subscribe my channel，下期見。深圳惠州筍盤日日 update，like 同埋 subscribe my channel， 一齊了解更多筍盤啦！